大家好，好耐冇拍過最愛片啦。咁今次咧，其實就係想拍我近嚟買咗啲乜嘢啦。其實我近嚟買嘅嘢都係我嘅最愛嚟㗎啦，同埋一啲我最近最愛用嘅產品。咁今次咧，成條片咧，我介紹嘅所有嘢咧，都係我自購嘅，都全部都係我買嘅。咁亦都好罕有咁樣咧，係有衫褲鞋襪嘅。咁我哋立即就開始啦！趁年尾又有啲聖誕大減價咧，哇！出血出到咧包晒頭啊！咁所以咧，我已經同咗自己講啦，新年前都唔可以再買嘢噶啦。人生咧第一件皮褸啊，係咁樣嘅。咁呢個牌子咧，其實大家應該好熟悉嘅，成日賣廣告咧，嗰啲好 sexy 嘅 model 咧，入邊又唔着衫夾晒條事業線嗰個牌子啊！好似係巴豪實，咁即係有沙律袋賣嗰間啦，咁就係呢個咯。咁呢個咧我都有特價到嘅，咁其實好老實，佢原價咧真係有啲貴，我唔記得咗佢原價好似3000尾嘅，咁我唔記得我買係咪3000頭定2000尾啦。咁我最記得咧總共就平咗700蚊嘅，我買呢件皮褸。咁呢件咧其實就係灰白色嘅皮褸，咁佢有條毛毛。我自己就買加細買啦。我着上身咧都好貼嘅，亦都唔會話賺手賺格甩底嘅。咁同埋咧，佢着出嚟個型咧都好靚。咁就係其實我今年咧買咗之後咧，我真係着過一次咋。因為真係今年好似仲未係好凍咁啊！大家唔好睇呢件皮褸咧，好似好薄咁樣。我喺第一次轉凍啦，咁咁啱嗰日出街咧，話15、16度嗰次啊，咁即係啱啱轉凍嗰幾日咪有啲涼嘅，咁我話哇，終於可以着冬天衫啦，咁我買咗咧就即刻諗住着呢件皮褸啦，咁咧我入邊咧係着件超級薄嘅類似係底衫嘅長袖衫嘅啫，咁我着呢件咧行商場都覺得有啲熱啊，咁其實咧，所以我覺得呢件皮褸咧都真係保暖。我覺得皮褸咧，有啲人就中意買貼啲嘅，着出嚟個型靚啲啊嘛。咁我自己依件咧，其實就可以叫做啱啱好，但係又唔係超緊身嘅。咁我覺得皮褸呢樣嘢咧，就要大家試過先知，因為我試過細碼，亦都試過加細碼。細碼咧着出嚟就鬆身啲咧，就冇咁貼嘅。咁所以我就買咗加細碼。好，第二樣最愛啦，就係沙律袋啦。咁如果大家其實有 follow 我嘅 Facebook 啦，或者 IG 咧，都會見我 po 過有大部分嘅最愛物品㗎啦，咁就係呢個沙律袋啦。咁我喺澳門買咧冇特別原因嘅，最緊行街經過，最後都係買咗咁解嘅啫。其實我喺香港睇咗幾次㗎啦，咁佢近期就做緊特價，買2件7折。咁我唔知我呢條片出完之後咧個特價完咗未？咁我記得佢至到12月嘅，唔記得12月中定12月頭啦。咁佢買2件產品就7折嘅。咁我喺香港睇過幾次咧，咁我一件產品就冇7折，咁我就都忍住手唔買先，想等佢平啲先嘅。咁之後因為去澳門啦，我同屋企人去澳門啦，咁我屋企人咧咁就買咗個銀包，咁我就可以夾埋2件7折，再加埋會員95折，所以咧嗰次係有65折，係超抵。呢個袋咧原價要1200蚊，我而家係平咗5嚿幾水，800幾蚊就買到啦，咁我就覺得超級抵咯，所以好彩喺香港忍咗手啫。有好多隻色嘅，咁其實我係想買灰白色嘅，就有啲類似我頭先嗰件皮褸嘅灰白色，咁但係咧我屋企人咧，即係好多人都話啦，你買嗰隻灰白色咧污糟硬嘅，之後變咗色就唔好睇嘅。咁個 sales 都係咁同我講，咁最後咧我就買咗依隻色咯。其實依隻咧就有少少係沉少少嘅墨綠色嚟嘅，咁其實依個色咧就好好打側咩，就有條帶嘅，咁但係我未拆出嚟用嘅。咁咧我最中意就係佢個型咯，我覺得咧因為其實咧我買手袋咧就唔中意買硬包嘅，我唔中意買啲好硬同好四四方方，因為我自己着衫比較 casual 啲咧，嗰啲碌嘅手袋其實我就襯唔到嘅。咁其實呢隻咧係軟包嚟嘅，因為佢入邊有嚿嘢咧。有嚿嗰個墊紙咧，墊脹咗嗰個包嗰個垃圾紙啊，我就未掹出嚟嘅。咁其實佢係軟嘅，大家睇得到。咁所以咧你掹咗佢出嚟咧，擺咗嘢咧，其實佢冇咁脹卜嘅。最緊要啦，佢有條拉鏈啦，都係我買袋嘅主要原因啦。因為我以前都試過咧喺花園街俾人偷個手袋啊，唔係俾人偷咗個電話。我今日食咗感冒藥，所以口齒有啲唔伶俐，唔好意思。咁我都試過咧，以前咧俾人偷咗個電話，咁所以咧
女人手袋好多時呢啲係得拍樓嘅啫嘛，所以咧我就比較情有獨鍾咧係要拉。最愛咧有睇我 IG Facebook 咧就應該知啦，就係一對長 boot 啦，咁我就買咗依個牌子咯。咁咧其實就喺朗豪坊嘅呢個牌子，呢個我就覺得幾貴嘅，咁誒都幾心痛嘅，因為我買咗2000幾蚊，咁我又係有特價嘅，但係呢個實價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啦，我唔記得係2000中定2000尾，但我記得係平咗幾百蚊嘅，我記得我買係2000頭啦又係，咁但係呢件被杯咧就係咁樣噶，長杯唔係被杯啊 sorry 係好似驚被嚟嘅個面，因為佢。大家見到啦，佢前後面唔同質地嘅，咁呢對長 boot 咧就係咁嘅樣噶，咁佢呢度啲折痕啦，咁你着出嚟咧隻腳型就幾靚嘅，同埋佢有少少尖頭嘅，咁咧長 boot 大家都知啦，女仔咧冬天就一定要配翻對，其實我以前屋企咧都有一對嘅，但我舊嗰對長 boot 咧。後踭有成4、5寸嘅，咁以前年輕落嗰時買落嘅，咁年輕嗰陣咧著4、5寸行6、7個鐘咧都唔會覺得攰嘅，咁近呢幾年咧，其實次次好想着嗰時就覺得啊好想着啊，今日趁呢對長 boot 靚，咁但係咧次次行親落街咧行幾個鐘咧就會覺得隻腳好攰啊，因為佢個踭我舊嗰對係船踭嚟嘅，有成4、5寸，高度嚟講咧。着完呢對長 boot 咧，依個位啊，依塊嘢依個位咧就啱啱遮住膝頭嘅，就未去到話懟到上大髀。我舊嗰對咧就係去到絕對領域嗰個長度嘅，即係大髀以上嘅。咁我覺得依對咧都 OK，其實我有對長啲嘅都可以懟到上絕對領域嗰個高度嘅。咁但係嗰對咧反而我試過就覺得唔係咁靚咯，反而我自己咧就襯依對咧。過膝嘅啦，啱啱及膝啦，及膝嘅我自己就覺得着咗超舒服，呢個筒咧係超柔軟，亦都貼腳㗎，咁咧都着到個腳型好靚。咁同埋咧，佢依個牌子咧，咁我買嗰時啦，又上網睇下人哋點講啦。人個個都話咧係物有所值咧，貴得嚟咧佢着得舒服。咁我呢對咧已經着過出街，佢真係好舒服。你完全係好似着緊波鞋 boot 咧，其實都要襯短打先好睇。你一襯貼身牛仔褲啦，又或者襯絲襪咧，其實突然之間你會覺得對長 boot 襯得唔好睇。咁我呢對咧，我自己都試過襯貼身牛仔褲咧都 OK，咁同襯絲襪都 OK。咁你唔着襪咧，襯短打都可以。咁我覺得咧。就配搭好，講完衫褲鞋襪啦，就講翻啲 beauty 嘅最愛啦。咁 beauty 嘅最愛咧，咁第一樣就係一支眼唇卸妝液啊，其實就係呢個牌子。咁牌子咧，我擺翻落 info box。其實呢個卸妝液咧。我以前有用過佢哋嘅卸妝水嘅，都係好耐啦。我唔記得嗰段時間咧，我拍咗 YouTube 未？應該係 YouTube 之前㗎啦。咁有一段時間都成為咧我鐵膽嚟嘅。眼唇卸妝液咧，我不嬲嘅鐵膽咧都係 Etude House 嗰支平靚正。咁但係咧，其實 Etude House 嗰支咧都好好用啊！我係用咗好多支㗎啦。最近咧。都起碼清咗，我估有5、6支以上。咁但係唯一嘅缺點咧，就係一嚟我樓下冇啦，咁二嚟咧就係佢真係唔知點解消耗得好不負我所期待嘅。呢支係真係好好用，又係平靚正。咁但係我覺得佢 CP 值咧仲高過 Etude House，咁所以咧我而家都諗住轉呢支做鐵膽㗎啦，因為我已經用咗起碼4、5次、3、4次以上㗎啦，咁都係用到嚟依度㗎啫。咁咧。比 Etude House 嗰支真係耐用好多，而且咧佢卸眼妝嘅能力咧比 Etude House 嗰支高啊！咁咧唔知大家有冇用過 MJ 嗰支睫毛打底液，即係白色樽嗰支咧？咁其實用咗白色樽嗰支咧，再搽 MJ 嘅黑色睫毛液咧，唔知大家有冇覺得？我自己就覺得咧係難卸啲嘅，佢真係啜得好實嘅。咁我用 Etude House 嗰支卸咧。敷完再抹咧，都仲有少少殘留黐實咗喺個眼睫毛度㗎。我用呢支就可以卸得好乾淨，所以佢卸 MJ 咧冇問題咧，卸其他都冇問題。就叫做 S&G 嘅，因為佢個原名有啲難讀。咁咧大家都知啦，我喺泰國買翻嚟嘅。咁都嗰時咧喺泰國嘅郵寄度咧都有網友問我係咪泰國買即係平好多咧？係咪真係抵啲？咁我印象中咧，其實我喺以前做 research 嗰陣，即係我以前啊，未拍 YouTube 之前，我去泰國咧，我做網上嘅 research 咧，好多人都話咧，其實泰國係買得平啲嘅，因為依個Boost 依個
牌子咧，咁就得泰國同英國有得賣嘅。咁英國對嗰個對率咧係貴啲嘅。咁正常咧泰幣咧就應該係平啲嘅。咁我哋都知道，其實呢個最緊要，我去泰國一定買就係因為香港冇得買，最緊要呢個牌子我一定買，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呢個牌子嘅茶身嘅任何嘢。佢啲沖涼茶身咧就真係好香，嗰種感覺係令人好舒服嘅。好多年前我第一次用嗰陣咧，即係我每一次沖完涼出嚟咧，我男人都話：哇，你好香啊咁樣。嗱，女人一聽到呢啲嘢咧就好開心㗎，所以即係你聽。咁所以咧，女人聽到呢啲説話咧就會好開心嘅，你就會長期用嗰啲好香嘅嘢，因為佢覺得好香。就叫 Body Milk 嚟嘅，佢就係 lotion 狀嘅。咁其實我以前都試過咧，佢有一個叫 Body Butter，咁就係 cream 狀嘅。嗰隻咧其實就我覺得香味咧就冇呢隻咁好味。咁其實我有幾個係香味㗎，咁我中意呢隻奶昔味啦。咁同埋咧最緊要係香港咧，始終都唔算話一啲好乾啊，好即係凍嘅時候又唔長，同埋乾咧亦都唔算話真係去到好似歐洲嗰啲咁乾，咁所以咧我覺得咧Body Butter 咧係潤嘅，咁但係咧就你只係冬天先啱咯。而呢支 Body Milk 咧，我覺得冬天咧當然冇 Body Butter 咁夠Body Butter 咁夠力啦，咁但係咧就春夏秋冬都上一條妝片大家見過我用嘅，其實呢個咧就唔係近期買嘅。就係我喺英國買嘅，但係咧好老實喺英國買到翻嚟咧，我係近期先認真用，所以佢變咗我近期嘅最愛。如果大家咧唔想用陰影啊，做啲咁聽嘅顏色，唔想要太古銅色彩噶啦，令到你塊面太古銅色嘅話咧，其實用呢啲奶茶色咧，呢隻其實叫帶灰嘅啡色，咁我自己就叫奶茶色。其實用呢隻奶茶色咧，喺我哋東方人嚟講咧，好啱打陰影。佢有少少爽身粉嘅味道嘅，咁我自己對香料咧就應該冇敏感，所以咧我覺得呢盒嘢個味道都幾啱我心水，係爽身粉味嚟嘅直頭係。因為我舊嗰盒 VDV 打爆咗啦嘛，咁所以咧而家係呢個係我長期嘅陰影鐵膽咯。咁咧有網友問過我嘅香港有冇得賣，咁我其實唔知盒香港有冇得賣。咁我有出去睇過朗豪坊有間 Maybelline 嘅專門店噶嘛，類似係一個旗艦店咁樣噶嘛。咁嗰間鋪頭咧，我揦過就好似冇嘅，咁我就唔知香港行貨有冇啦。但係其實咧好多 IG 水貨咧，呢啲都應該揾得到。第一個就係 Tarte 嘅呢支遮瑕膏啦，上次妝片講過啦，我買咗嘅係 Nice 嘅呢隻顏色嘅。如果大家想睇個妝效咧，上翻我對上一條妝片就睇到噶啦。佢係一支好 creamy，亦都遮瑕度好高嘅遮瑕膏嚟嘅。咁我亦都真係有啲後悔。咁因為咧，我就係買咗 light 色咧嚟做一個眼下邊嘅打亮位。咁我估唔到佢咁好用。如果我知道佢咁好用咧，我一定會買翻一隻正常膚色嘅攞嚟遮其他瑕疵或者遮黑眼圈嘅。咁呢個咧。雖然咧我係買咗 Nice 嘅呢隻顏色，但係其實佢都好高遮瑕度。我平時咧就咁攞其他顏色嘅遮瑕膏遮咗個下眼圈底咧，我再上多一層呢個 Nice 嘅色咧，佢不但只可以打亮，亦都可以遮埋咧其餘嘅色素。佢係真係遮瑕度非常之高嘅。喺我心目中咧，佢動搖咗Clé de Peau嗰支㗎啦，因為 Clé de Peau嗰支遮瑕度高，但係始終佢膏狀咧條條嗰啲膏狀咧，始終我覺得係比較偏乾少少嘅。咁對比起依支滋潤性咁高咧，我覺得依支係原性嗰支嘅，攞嚟做打亮真係好靚。佢嗰種咧，佢唔係話白咗一笪，佢係啲水潤嘅光澤感。如果你睇翻我上次條妝片就見到嗰個光澤感真係好靚。你攞嚟打亮眼底呢個 like 位咧，真係好 perfect 妝粉盒啦。咁其實咧，依個粉咧又係想睇翻妝效咧，就上翻我上一條妝片睇啦，真係好靚。咁咧我買係咪700幾蚊港紙咧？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啦。大家想知道價錢就係睇曼谷嘅 shopping 攻略嗰段片啦。但係咧真係物超所值，即係 Hourglass 咁貴價位嘅咧，咁但係佢個質素真係喺翻度。中意咧就真係佢個光影，佢呢個光影啊真係好靚啊！打出嚟嗰珠光嗰個光澤感好靚。
其實初頭我都有少少唔慣佢有珠光啊，咁但係咧其實用落咧個效果好靚，咁所以咧我好中意將呢隻陰影色咧擺邊咧，擺喺依個顴骨位。咁咧依個顴骨位咧擺到我就覺得好靚咯，同埋掃少少喺髮線邊咯。咁依個腮線位就真係好靚，可以令到你塊面咧擰嚟擰去都有光澤感啦。咁出街用又好靚，咁我拍片打燈用又 OK， 我覺得呢個咧係完全真係物有所值啊！咁就睇下大家中唔中意一啲珠光嘅底妝。咁我之前介紹過啦，其實佢就係同依個 YouTuber 合作做嘅，但係好老實咧，依個我自己就覺得咧，我個人喜好咧就佔咗好大成數。如果大家咧有興趣想買咧，可能要上網睇多啲 review 先，因為我見你本攞嚟畫歐美系嘅眼妝其實好容易嘅啫，用呢個淺色攞嚟打個大範圍嘅眼窩，依個眼窩眼尾加深呢個深啡色啦，跟住咧。咁你個眼簾即係前半段啦，前3/2呢個眼簾咧，就是但搭騎住呢兩隻主色又得，搭隻金色又得做主色，跟住咧就或者你搭呢兩隻重閃粉嘅做主色又得啦。之後咧呢個黑色可以攞嚟 band 鬆眼線啦，又或者之後再攞呢個淨白色可以攞嚟打底啦，同埋打亮眉骨啦。咁呢兩隻閃色咧，又可以攞嚟打亮眼頭。嗱，咁樣攞嚟做歐美眼妝咧，一啲比較濃少少嘅歐美系眼妝咧，歐美系嘅畫法啦，其實就比較易嘅。如果唔係咧，你攞呢9隻色其實都幾難配。好老實啦，我自己有睇過一啲外國嘅 reviews 啊，發覺佢咧大家都似比較彈佢，其中一點就係比較飛粉啦。咁呢樣嘢咧，我都真係要承認，佢依兩格咧好重閃粉嘅依兩格，其實依兩格你可以話淨係閃粉嚟㗎，冇乜色㗎，係真係好飛粉。大家成日都讚我唔跌粉都好啦，我用完依格粉紅色咧都跌咗好多閃粉，係顏紫色系嘅光影咧，其實掃咗上去咧嗰種珠光感，唔係珠光感，佢都接近係閃粉感，嗰種 bling bling 感咧係好靚嘅。你攞嚟打亮顴骨呢度咧好靚，咁但係個妝感就會重啲。其實依盒咧我自己都覺得咧係比較適合咧一啲中意化妝感重啊或者濃妝啊嘅人用咧。雖然係我嘅最愛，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都要睇多啲 review 先啦，因為我知道咧香港就冇實鋪去試。最愛片就嚟到呢度啦，咁呢度所有嘅產品咧都係我近期，所有都係我自己買㗎啦，亦都係我近期嘅最愛產品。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片咧，記住訂閱我嘅 channel 同埋大家可以 follow 我嘅 IG 同 Facebook 啦，睇我更多平日生活嘅瑣碎事啦。咁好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